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一個祖先牌位點樣能夠可以將你個運勢再提升嘅一個故事。咁咧有個順時啦，平時佢做嘢好有擔帶嘅，不過佢個人咧就覺得我做咗咪得咯，我唔需要話俾人聽我做咗噶嘛。但係自從立咗家表之後咧，但係過咗都係2-3個禮拜度啦。其實唔係佢自己發現改變咗喎，係其實佢身邊嘅人發現佢改變咗喎。佢同事同佢講喎，咦？叫阿明先算啦。喂，阿明點解咁得意嘅？以前你都唔中意講咁多嘢，而家你做咗啲乜？你同老細講翻喎，仲要主動同你老細有個咁樣嘅叫做溝通多咗喎，講翻你嘅意見係點樣喎？跟住啦，又到係交名升職嘅時間啦。呢次佢話俾你聽，阿明係順利升職啊，開心到佢咧，當堂佢自己自信心都提升咗。呢啲就係將祖先牌位立咗喺一個風水寶地之後，令到自己整體個運勢提高咗，令到自己願意表達咗，願意被看見咗，所以老細咪知道你真係做到嘢。正正係咁樣嘅時候，某程度上咪幫到你增運，幫到你事業運有所提升咯。咁所以啦，祖先有力，家庭根基就穩固咯，好冇？嗱，下次再同你分享多啲小知識，拜拜。